大家好，我個名叫鄧恩佑，歡迎嚟到我嘅 channel。今日咧，我要拍一條比較唔同嘅一條片啦，唔係一條 vlog，而係一個成長嘅故事。好相信大家咧都有對於我點解剪短頭髮係有一個好大嘅疑問。我以前嘅答覆就係好簡單，咁大個就話 I want to change， 我想有一個改變。咁但係今日咧，我終於預備好，而我係冇寫任何一個稿嘅，所以如果我講得周圍都係咧，就敬請見諒。大家睇我呢個咁開朗嘅樣啦，可能喺 YouTube 度邊拍一啲好開心嘅片啊，都係同我啲朋友啊或者我嘅經歷咁樣，就會覺得可能我嘅人生係比較順暢或者愉快。喺我中二嘅嗰一年，我就經歷過欺凌。我主要經歷嘅咧就係言語上嘅欺凌啦，到而家咧都係對於我被欺凌嘅原因咧係一知半解，可能聽過幾個人講佢哋唔同嘅版本，但係我都未得到一個好肯定點解俾人欺凌啦。事先聲明，我對欺凌我嘅人咧已經係完全嘅冇任何憎惡或者想要報仇嘅，即係我睇翻呢件事嘅時候，我係覺得呢一樣嘢令到我成長咗非常之多，而我亦都要感謝嗰啲人去令我學識咗點樣成長。我覺得唔應該欺凌任何人，但係我亦都明白當時係可能佢哋係出於玩嘅心態啦，或者或許有啲嘢我做得罪咗佢哋，亦都要知道自己有嘅不足之處啦，可能亦都會令到人哋覺得唔中意嘅。而家嘅我咧係嘗試不斷咁樣去更新啦，不斷咁樣去進步啦，去令到更多人去欣賞我呢個人咯。我以前咧係讀馬鞍山靈糧小學嘅，咁然後去到中學咧我就去咗讀沙田浸信會雷明才中學。咁基本上我俾人改咗一個花名啦，喺班上邊會成日喺小息啊、落堂啊、得閒咧就會聽到呢一個花名。當初我聽到呢一個花名嘅時候咧，就覺得佢哋係即係講緊笑，亦都冇特別去好認真咁樣對待呢樣嘢。但係件事咧逐漸就變成咗一個比較嚴重嘅笑話啦，因為甚至上堂嘅時候咧，同學都會攞嗰個笑話嚟講我出嚟啦，或者將我個樣咧變成一個代表性嘅 character， 然後就畫喺啲工作紙上邊啦。好記得10月第一個學期啦，嗰陣時係由一個笑話變到成級都知道嘅一個笑話，甚至係冇人會願意同我分組啦。每一次分組咧，我都好焦慮，因為我唔知我做咗啲乜嘢去得罪人啦。男女分組係通常男仔自己一組啦，女仔自己一組啦。女仔分組咧就永遠都分剩我啦。有一次係好似西史堂要有一個 history 嘅 group project， 我係唯一一個喺班入邊俾人分剩嘅女仔。然後當老師問有冇人冇組啊，我係好唔夠膽企起身去同老師講話我冇組啦。之後我就好細膽咁舉手。我記得佢指我去一堆女仔嘅嗰一組度，然後嗰啲女仔對住我嘅眼神係有少少唔係好想我加入啦。嗰種被人嫌棄、不被接受嘅嗰種感覺係非常之 hurtful。嗰一年我係好驚去分組啦，即係覺得因為我永遠都會俾人分剩，然後每個人嘅目光都會喺我度，最後只會得我喺一個班房入邊被人排擠。幾乎每一日一係就係喺學校度自己食飯啦，因為我唔想諗可以同邊個出去食飯啦。中一嗰一年，因為始終由其他學校升上去，我唔係好識啲人啦，然後升上中二又分新班，之前舊嘅 friend 都冇乜聯絡，所以嗰陣時嘅我咧係好孤獨。當我俾人排擠嘅時候，我係好希望有好朋友，我識嘅同學喺我個班度，或者中一識我嘅人喺我個班度會企起身幫我做一個盾牌，去叫啲人停，唔好再恥笑我，或者喺班上邊公然咁樣喺個 projector 度恥笑我。但係現實中就係冇啲咁嘅事發生，亦都係我人生第一次意識到人原來有陣時唔可以咁可靠。當我以為某啲同學喺我班係我啲朋友嘅時候，變相佢哋係冇支持過我，亦都成為咗欺凌分子嘅其中一個人，一齊笑我。當刻我係好傷心，
亦都對呢個世界好失望，因為我以為我真心識到一啲人會係真心對我嘅時候，原來佢哋係背叛咗我，喺我背脊度講我好多壞話，或者公然咁樣一齊 join 埋一齊 jokingly talk about me。5分鐘嘅小休都可以俾人勁大聲咁樣喺個班房度嗌我個花名，然後全級都知，然後聽到出邊嘅冷巷笑聲，真係非常之唔好受。日後嘅我每一次識新嘅人嘅時候，我都會將我嘅防備心提升至最高，因為我唔敢俾人再傷害。但係我好感恩，我係日後我識到好多朋友，亦都去到而家都好真誠對待我。嗰陣時嘅我呢，我發覺我唔想俾人撳杯，所以我係嘗試去討好人，我會好嘗試去融入人哋嘅嗰種架構啦。漸漸好似失去咗自我。中二下學期呢，呢個欺凌呢係已經停止咗，因為我投訴咗俾班主任聽啦，然後有任何人再咁樣欺凌我嘅話會有處分啦。當時嘅同學係覺得我搞到件事極大啦，唔需要揾到去校長啊或者班主任咁樣嘅程度啦。但係嗰陣時嘅我實在受唔住，因為每一日都要飽受住呢啲咁樣嘅笑話、嘲笑同埋故事畫畫，去到邊都見到我自己嘅身影，俾人恥笑嘅眼神同埋侮辱嘅説話，身心都其實非常之受創。我係好希望可以所有嘢停止，有陣時我係想留喺屋企，唔好返學，唔需要面對呢啲人，唔需要面對呢啲説話。當一刻我係冇其他嘅選擇，因為我嘗試過同呢啲欺凌我嘅人講話，可唔可以停止呢種欺凌，我依然係被排擠。無論係 group project 又好，食飯又好，我係揾唔到人。首先係我唔敢揾人啦，因為我覺得我自己俾人配角啦，唔值得俾人去包容啦。因為人哋憎我，所以我好乞人憎，唔敢去識新嘅人。去到而家呢，我終於學會點樣去敞開心扉，知道呢個世界唔係個個人都好似我以前嗰啲同學咁樣。有陣時呢個世界係充滿愛，我已經原諒咗嗰啲杯葛我、俾過我嗰啲眼神，喺背後講過我，甚至係我知道喺 IG 上面佢哋係有講過我嘅嘢。嗰陣時我係冇用 IG 啦。我記得有一次係我阿哥嘅 friend，佢喺 IG 度揾到一篇關於我嘅文章。我記得我阿哥係冇 show 過俾我睇，入邊講咗啲咩，就係叫我唔好睇。事到如今我都冇睇過嗰個 post， 唔知上面講咗啲乜嘢啦。但係我淨係知道，若果我睇咗嘅話，我嘅傷害只會更大。我要用差唔多6-7年嘅時間，去慢慢培育翻對人嘅信任。中二升中3嘅時候，我有個目標就係希望嗰一年我可以識到一啲朋友，而嗰啲朋友係真心對我。我希望好似其他人咁，有一個屬於自己嘅圈子，有好愛我嘅朋友可以依靠，可以一齊玩。而喺中3嗰一年，我就做咗一個人生最大嘅轉變，就係我剪咗短頭髮。一路以嚟我都好唔中意剪短頭髮，因為我中意我嘅長頭髮。長頭髮嗰陣時喺我欺凌嘅期間係變成咗一個標記啦。我係紮低馬尾邊嘅頭髮，或者唔知乜嘢似條尾巴。我係覺得如果係要剪嘅話，就係而家呢個 moment。我冇猶豫過，我就去咗問我阿媽可唔可以剪短頭髮。剪咗第一束頭髮嘅時候，係一個新嘅開始。返到學校嘅第一日，我記得冇人認得我嘅。入到班房，啲人呢就完全冇乜望過我啦。直至有人揾邊個蛋又喺邊嘅時候呢，我先話我喺度。然後啲人先見到我，然後就以為有個新嘅男仔插班。中3識咗一堆好好嘅同學啦，好 appreciate 我個短頭髮啦。唔知點解短頭髮亦都好襯我，好感恩我終於被包容、被接納。亦都好感恩，當我升咗向中4，我依然係帶住呢個恐懼，係覺得 Oh my God， 啲人一定好憎我啦。但好彩入到嗰班，佢哋話係冇乜聽過我嘅故事啦，冇帶任何嘅標籤擺喺我身上邊，所以好感恩有呢一堆同學可以去帶俾我高中咁美好、咁開心嘅經歷。同嗰啲之前欺凌我嘅人會話，我希望你哋都明白自己之前做嘅嘢其實真係唔係好值得嘅，因為為咗啲乜啦？除咗一時好玩之外，其實你做嘅嘢就係傷害咗嗰啲被你欺凌嘅人咯。你做嘅嘢雖然看似好開心、好容易啊，但係對於我呢啲被欺凌嘅人嚟講呢，你哋造成嘅傷害係我要用幾年嘅時間去恢復，亦都甚至每一次講起呢啲咁嘅經歷，其實都唔好受。希望你哋明白，玩呢係需要有尺度、體
睇緊呢條片嘅你，若果係經歷緊差唔多嘅嘢，或者你有個朋友係俾人欺凌嘅話，我希望你為佢哋站起嚟。欺凌嘅人呢，係需要被停止，旁觀者唔出聲，有件事發生呢，係幫唔到被欺凌嗰條友嘅。當然有時候你係唔知道點樣為佢哋企起身啦，但係陪伴呢係非常重要。話俾社工知啦，話俾同學校長知啦，話俾班主任知啦。我希望你有嘅中學生涯入邊係唔需要受到欺凌呢樣嘢。希望大家中意呢條片啦，希望你認識我更多。如果大家中意呢條片就 drop a like，響埋個鐘仔，咁你就可以第一時間知道我幾時 post 片，可以喺留言分享你嘅故事。我亦都好希望每一個聽到呢個故事嘅人可以有所得着。呢個世界需要多一啲愛，而唔係一啲是非。下條片見，拜拜。